今日咧我哋就做呢條 dx in 一嚿嘢入邊就係 sin 入邊咧亦都有一嚿嘢就係 e to the power of x 咁樣。咁點做咧？呢條題？咁首先咧我哋就知道我哋用嗰個叫做 chain rule 啦，chain rule 就可以幫手做呢啲differentiation 嘅 question 嘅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首先我哋第一步咧就將呢個 x 變做呢一嚿嘢，咁先得 d 㗎嘛。咁首先就話 d， 然之後下面 d 就唔係 dx 就 d 呢嚿嘢 sin e to the power of x 咁樣。咁然之後咧咁先得 d 啊嘛。咁然之後咧d 呢嚿嘢，然之後我哋而家係 d 呢嚿嘢，咁但係原本個 x 唔見咗噶嘛，咁我哋而家就補翻個 x 喺度，然之後呢個我哋係另外作落去噶嘛，咁先令到成條式得 d 啊嘛。咁我另外作落去嘅嘢，咁就呢度補翻，咁就真係等於冇做過嘢。唔係，實際上係有做嘢，不過睇落去冇做嘢，因為你咁樣約嘅話，譬如話大家咁樣睇，如果我當咁樣約咗佢，其實分母係 dx 上面係 d in sin e to the power of x， 即係其實等於上面啫嘛。咁你睇唔切嘅睇片睇多次啦，碌後面。咁然之後咧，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知道呢一嚿嘢同呢一嚿嘢係一樣嘅時候，同呢一嚿嘢係一樣嘅時候咧，in 出邊呢嚿嘢同下面呢個嘢係一樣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寫成1 over sin e to the power of x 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做呢一嚿嘢啦。咁呢一嚿嘢點做咧？就話一樣道理啦，都係要將個 e 個位要變成 sin 入邊嗰嚿嘢先有得 d 噶嘛。咁我哋點咧？就係話 d sin 入邊呢嚿sin 入邊呢嚿嘢，即係 d 呢個嘢。咁你呢度先可以咁樣。然之後我哋呢度係作嘅啫嘛，作落去呢度咪補翻飛咯，補飛嘅話就咁樣。然之後佢原本係 dx 嘅嘛，我哋寫翻喺呢度。咁意思即係話咧，呢一嚿嘢其實即係等於上面嗰嚿嘢，只不過我而家將個 d 自己老作加個 dex 咁樣啫嘛，咁先有得 d 啊嘛。嗱，因為你諗下點解，就話我哋知道當 y 等於 sin